你喺加拿大多唔多睇戲㗎？會唔會睇港產片啊？港產片要睇下佢上唔上啦。如果佢有得上嘅時候，我都會專登去有兩個地方啦，一個應該係 downtown，一個就係 Markham 咁樣，都會專登去嗰啲戲院度睇嘅。嗯，咁前排咧有一套港產片就非常之賣座啦，我諗你都一定有聽過噶啦。咁我都有喺 Edinburgh 度入場睇，係一套非常之好嘅電影啦，就係、破地獄。你有冇睇啊？咁啱呢個真係冇，因為嗰時好似係撞正係要離開多倫多，即係你撞唔正嗰兩個禮拜呢，就即刻冇得睇噶啦嘛。因為呢啲戲唔會上話一個月咁樣，咁所以就真係 miss 咗。嗯，就算你冇睇過啦，我諗你都有印象，佢入邊有一句對白嘅，就係佢 trailer 都有嘅，就係黃子華佢入邊嘅角色度講，就話唔單止死人要做破地獄，生人都要破地獄噶，記唔記得呢一句對白呢？有喺 social media 度睇過，我諗啲人最中意呢出戲，可能都係其中一個 like message 都係呢一樣嘢。嗯，我諗呢個對白係好點題啊，即係 exactly 其實套戲帶出嘅其中一個 message 啦。我自己都有啲感受嘅，因為我自己呢年都有經歷過一啲死亡啦嘅，即係身邊嘅經歷咁樣。咁亦都係接下嚟呢，就係今日我哋會講嘅話題，就係生離死別啦，係一個比較沉重啲嘅話題。但係咧，對於我哋即係成年人嚟講咧，係我哋會越嚟越接觸得多，會經歷得越嚟越多嘅一個課題。咁所以咧，我哋都想同大家一齊傾下。打人，大人，打人，大人毛，大人毛，大人毛。歡迎翻到嚟新一集嘅大人毛，我係你哋嘅主持 Tina，我係 Christiana。咁生離死別呢一個話題呢，就係你早幾個禮拜呢就提出。咁你當時係點解會有呢一個 idea 嘅？我記得係當時因為我阿爸阿媽好似係第一日嚟去探我，即係佢哋不嬲住喺 Calgary 嘅，咁我就喺多倫多啦，咁佢哋就飛過嚟探我，跟住我就哇見到其實我阿爸阿媽而家可能聽緊呢一集啦，但係見到佢哋老咗啊，即係見到多咗白頭髮喎，又或者個身形都唔同咗啦，咁樣嘅時候我就覺得其實都係咪要有一個心理準備，可能30歲或者以後嘅人係需要有一個離別嘅心態咧，準備學識點樣去離別咧，咁未必一定係死亡嘅，但係生離都係一樣痛苦嘅事咁樣，咁所以就諗起其實呢個題目我哋都可以探討下。嗯，係真係人越大咧，其實我哋所經歷嘅離別啦，或者係真係永遠嘅分別係越嚟越多。咁其實所謂生離死別，佢嘅字面意思就係喺我哋在生嘅時候嘅一啲分別啦，同埋死咗之後嘅永恆嘅道別啦。咁其實兩個聽落都好 sad 啊。咁但係頭先都有講啦，就係其實我哋人生必經㗎嘛。咁所以其實我哋學識點樣去 embrace 呢一件事，其實都非常之重要嘅。咁你自己而家即係可能諗關於一啲喺我哋人生入邊可能經歷過嘅一啲分別，你覺得即刻你諗起嘅 moment 係有邊一啲呢？我諗對我哋移咗民嘅人嚟講咧，第一個諗起嘅生離咧，好可能就係移民嘅時候啦。咁其實我一開始並唔係移民嘅，因為我移民係即係2021年去到加拿大啦。但係其實我2018已經去咗法國，而且我由法國去加拿大咧係直接去嘅，就冇喺香港要經歷啲咩所有朋友喺機場同我道別咁呢啲事嘅。即係嗰陣時就係 social media 咧，因為成日都好 sad，大家嗰啲 story 係呢個又走嗰個又走，我一個禮拜去咗3次機場咁樣嘅。咁我覺得呢一種可能對於我嚟講係難嘅，但係我當時去法國咧，我就係超級低調啊，淨係俾2-3個朋友知道呢件事啦。咁你當時都有嚟送我機啦，跟住就同埋屋企人咁樣嘅啫。咁所以我已經知道我應該唔會係好喊嘅，同埋咧當時對法國個憧憬好大啊，即係我讀書新開始咁樣嘅時候咧，所以就真係冇喊到。呢個係其中一個生離咯。我同你差唔多，因為我係21年嘅時候，直接移民英國啦。我記得嗰陣時係我係用咗1個月去同啲朋友去 farewell 嘅，即係可能出嚟食飯啊，跟住啲朋友又真係好好，係咁安排好多活動，即係等我臨走之前可以開開心心咁樣離開。所以其實開心離開上路啊，係跟住我記得，所以嗰陣時係 keep 住都係一個好興奮嘅狀態，當然都會好
會有一啲擔憂嘅，即係可能嗯驚嚟到呢一邊未必適應到啊，即係可能擔心一啲生活上邊嘅轉變，但係就嗯好似對於嗰個離別嘅感受未有咁大咯，同埋去到我記得喺機場嗰日我都好 grateful 嘅，即係啲朋友都有過嚟送我啊，跟有住幾多個朋友度啊？因為我覺得係同幾多個朋友有關嘅，即係會唔會令我喊呢件事？我嗰時應該係有兩堆朋友過嚟送我機嘅，兩堆都可能有10個喎。都有嘅，係啦。咁有一個朋友就陪我，即係佢車我啦，但即係同埋我啲行李啦，去到機場。咁跟住我中學嘅同學啦，然後同埋我之前嘅其中一份工嘅舊同事都有嚟送我。咁你哋就冇嚟送我啦，唔係啊，唔係你我哋嗰堆有一個嚟，我已經過咗有一個去啦嚟咗啦，係有一個嚟咗嘅。我已經喺加拿大啦，應該係所以其實都 OK 㗎，我都覺得幾開心，即係大家都嚟去叫做即係送我上路啊咁樣。係所以嗰陣時我諗個心情係興奮多過真係話好不捨，同埋我自己而家喺英國都幾年啦，我反而覺得嗰種離別嘅情緒咧，其實係 prolonged 㗎，唔係話淨係嗰一下咯，反而係可能你即係之後你講緊喺呢一邊生活，唔知10年、20年、30年，其實咁多年嘅嗰個情緒係會慢慢咁去累積，多過淨係嗰一下咯。我自己嘅感受係咁咯。咁我當然啦，我覺得係人人唔同嘅，因為我都有見過啲人係真係會喺機場度真係好喊晒啊、崩潰啊咁。咁我諗大家去處理嗰種離別嘅情緒都好唔同咯。係啊，同埋你咁樣講咧，亦都令我諗起我哋上年一齊去旅行嘅時候，就係我哋4個朋友啦去旅行。咁當時就係另一種嘅離別咯，即係你嗱講真，我哋已經移咗民啊嘛，咁你已經知道我呢邊加拿大又或者英國嘅生活就係我 typical 嘅生活咯，即係我唔係翻去有一個新開始嘅喎咁樣啦。咁當時喺機場去 say bye bye 嘅時候咧，就變得好難啊，即係大家攬一攬，好似已經有啲想喊咁咯。有啊，嗰陣時真係都嗰下竟然仲感動過我喺香港離開嘅時候。我記得我哋3個即係4個朋友啦，有一個已經提早走咗啦，有3個一齊飛去唔同嘅目的地，然後我哋就各自喺即係大家要去揾自己嘅 gate。香港、加拿大、英國，係啊，好傷心，好癲。跟住之後我記得同你相擁啦，跟住你就好似冇乜嘢嘅，你都笑晒口咁樣嘅。係，我都淨係擔心緊自己追唔切架機咯。後尾真係有少少追唔切，要跑過去啊，細佬。哦，OK，即係你嗰個緊張感已經係完全覆蓋咗。唔好意思，咁破壞咗嘅氣氛。OK，即係我記得另外嗰個翻香港嘅朋友咧，同我即係攬咗一攬啦，然後我知道佢係要想喊咯，跟住佢搞到我都想喊，我就咁樣。我係咪已經唔喺度噶啦？你唔喺度啦。咁 Okay. 所以你冇參與到呢件事，唔好意思。OK，但我明白，即係你3個人本身點講咧，好開心咁一齊去完旅行啦，你係諗住一齊翻香港，即係有一種咁嘅感覺咯。點知你係要而家真係少少各散東西，跟住你又唔知下一次再去旅行係幾時，因為你啱啱去完旅行嗰個強烈嘅開心嘅情緒係去到頂點啊，咁然之後你就一次過咁樣跌翻落嚟嘅時候，就真係好唔開心。係，好似係大家一齊經歷咗一個好開心嘅 trip，尤其係即係我覺得都幾 intense 嘅嗰個 trip，即係大家做咗好多好深刻嘅嘢啦，即係好多回憶。咁所以我諗到大家突然間又要去離開，又要回復翻自己生活，其實都幾難嘅咁樣。係，但係我覺得都係一個好美好嘅回憶嚟嘅，即係同埋對我哋友誼嚟講都係一個 plus 嚟嘅。冇錯，你咁樣講咧，又令我諗翻起我嗰陣時同屋企人嘅分開咧，即係我當時去法國，好似係冇乜嘢咁樣啦。但係我當時其實去咗法國之後咧，因為我好大壓力，我知道我一定要考到嗰個語文嘅試，我再下年咧先可以讀到我想讀嘅 master 咁樣啦。咁所以我就嗰一年咧係瘋狂大壓力地讀書啦，跟住又覺得我會唔會考唔到嘅話就嘥咗阿爸阿媽啲錢咧，咁唔通又要揼多一年咁樣，即係有呢一種壓力啊。咁跟住我就突然之間 develop 咗一個 panic attack 出嚟，即係我可能係坐咗下巴士啦，我會突然之間好想嘔，跟住就要即刻撳鐘落車，即刻嘔，又或者係完全唞唔到氣。喺 Uniqlo 入面，其實唔算好多人㗎咋，但係我係喺室內嘅地方就覺得完全
冇氧氣，成個人紅晒咁樣，就要即刻衝出去大啖咁唞氣咁啦。咁所以唔知點解突然之間發生咁嘅事，我不嬲嗰個 mental 啊，又或者即情緒上面都冇呢啲問題嘅。咁我唔知係咪嗰陣時俾壓力拖垮啦。咁但係咧，我機緣巧合之下可以翻香港。咁嗰陣時係講緊我6月去法國啦，跟住12月可以翻香港喎。跟住我就不嬲都有少少覺得咧，嗰啲同學咧，你知中學嗰啲同學咧，可能佢會去咗外國讀書，跟住過咗3個月又見到你嘅，你又翻嚟香港過咩暑假啊、聖誕咁樣噶嘛。我嗰陣時唔想做呢啲人嘅，但係發現咗我翻咗香港之後咧，突然之間個 panic attack 冇晒咯，即係我見到屋企人有發現原來係 heal 咗，咁我就唔知呢個分離對我當時嘅心理壓力有冇加重咗啦，又或者係點解我見到佢哋之後會 heal 到自己啦。但係 so far 我翻到法國之後都完全冇事咯，即係我見咗佢哋2個禮拜，但係翻咗法國之後就冇再有呢個情況發生。咁自此亦都冇再翻過香港啦，以我所知。翻咗2個禮拜咁咯，係咯，咁就已經冇再即係除非再有 panic attack 噶啦，如果唔係都哇猜過你猜係啦，係。不過我覺得咧，人其實都真係要經歷多啲嘢咧，你先會慢慢咁去學習到一啲能力，同埋你會進步咯。你頭先講嘅呢件事咧，又令我諗起我中學升大學之間嘅嗰個時期，我係非常之痛苦啊，因為嗰陣時其實我中學有一堆好 close 嘅朋友啦，咁升咗大學之後咧，就有一種感覺就覺得啊，大家好似各散東西，尤其因為我哋全部都係升咗去唔同嘅，唔係唔同嘅大學，但係唔同嘅 major 啦。即係我有2個中學同學都係同我同一間大學嘅，但係始終大家讀唔同嘅嘢，其實你就嗰個生活就開始冇咁多交集。咁我記得嗰陣時我係適應唔到，覺得自己係有啲 separation anxiety 咯。咁原來其實人都真係要經歷過呢一啲階段，你先會知道自己要以一個點樣嘅方式去可能要去 adjust， 你要去唔好話去悼念以前嘅關係啦，因為始終我哋都仲係朋友，但係你要知道我哋要用一個可能新嘅方式去維繫個友誼，你冇辦法再好似以前中學嘅時候一放學就一齊 hea， 跟住可能1個禮拜可以見足5日，其實已經冇呢支歌仔唱。咁所以我諗去到大學之後畢業，其實我就冇再有呢一個 anxiety 咯。咁我諗都係人其實係要學習咯。係啊，即係講真啦，你細個，我覺得呢個係我唔知會唔會再開一集再講呢樣嘢啦。但我覺得係其中一樣我哋叫做成長痛嘅嘢，即係你去慢慢學到，哦，原來我唔會再係1至5都見到呢個人噶啦，跟住又或者再大嗰啲慢慢學習到，哦，呢個朋友原來只係陪我行呢一段路嘅咋。咁樣我就覺得即係生離死別同埋成長痛都有好大嘅關聯咯。呢一件事我記得嗰陣時都真係一個幾大嘅成長痛。我 Year 1嘅時候嗰時係 freshman 啊嘛，咁嗰時喺大學就有參與一個電台嘅 program 啦，咁我哋就要一齊製作一啲電台同埋電視節目啦。咁所謂電視節目其實都係擺上 YouTube 嘅啫。咁我哋嗰陣時就同大人冇差唔多。係啊，同我哋差唔多嘅。但係就你可以用任何形式嘅，你唔一定要清談嘅，即係你中意用任何形式。係啦，你可以拍片啦，可以係用一個戲劇嘅形式啦，或者拍綜藝都 OK 嘅。咁就睇你想呈現啲乜嘢咯。咁嗰陣時我哋就我哋個組啦，就一齊做咗一個節目，就係個名就唔講啦，因為可能仲喺 YouTube 上邊。係啦，等我一陣，我記得個名喎，等我一陣去笑下先。喂，係嘛？我都自己唔敢睇啊，但係都幾 cringe 嘅，即係而家睇翻應該。咁我記得嗰陣時出咗之後咧，個反應都唔錯嘅。咁亦都有啲人係覺得身同感受啦，即係大家都有啲共鳴。咁所以其實就唔係真係得我係經歷緊呢一樣嘢。其實咁樣都幾好，因為你會發覺啊，原來大家都係經歷緊呢件事。呢件事似乎就係成長之中，好似你話齋係一個成長痛，人人都會有經歷過嘅。咁我自己身邊有一位好 close 嘅朋友，其實嗰陣時就係我哋都係一齊升大學啦。咁佢比我係更加之唔捨得嗰個中學嘅圈子同埋嗰個生活。咁當時佢就即係唔係好開心啦。咁然後慢慢佢就轉化咗去有呢個抑鬱症咁樣。咁後嚟醫生都有同佢講話，其實佢係有呢一個 separation anxiety，而呢樣嘢其實佢係唔係淨係中學
開始有嘅，佢係由細到大都有，咁所以係一樣存在咗喺佢即係身體入邊嘅一樣嘢。只要有一個 trigger，而嗰個 trigger 就係而家你要離開一個你好熟悉嘅環境同埋圈子嘅時候咧，嗰樣嘢就會再翻翻嚟。咁佢話佢自己由細個開始，即係可能讀幼稚園之前，你可能要離開屋企啦，佢就會好唔捨得屋企，因為要進入一個新嘅環境。到之後可能幼稚園升小學，小學升中學，中學升大學，每一次都會有一個咁樣嘅階段。咁之後後嚟醫生同佢解釋翻咧，其實就 make sense，即係成件事係原來我哋大家都係有，即係大家都要去學習咯。即係好似我嘅朋友咁，佢而家其實已經好翻好多啦。咁亦都即係大家我哋而家都三十零歲咁樣啦。咁其實佢而家對於可能友誼啊或者關係嗰個睇法亦都唔同咗好多。所以其實真係我哋一路大，其實係會慢慢越嚟越叻噶咁樣。係你咁樣講呢，我先發現原來我一路以為嘅 separation anxiety，我覺得聽得最多係喺貓狗嘅身上，即係譬如我哋出門口，你咪唔可以對隻狗太 sorry，即係如果你表達得你太 sorry，或者你翻屋企嘅時候，又係好 sorry 啊，跟住攬佢10分鐘咁樣，佢就會對於你下一次離開嘅時候，佢就會覺得好 anxious 噶啦嘛。咁所以我唔知原來人都可以係咁。不過你講得好啱嘅就係，我哋一路人係慢慢有個學習啦。因為你咁樣講咧，我就諗起我琴日睇咗出戲啊，叫做 Bridge to Terabithia。跟住呢一出戲咧，我係最初喺 Reels 嗰度見到嘅，跟住就係啲人就話呢出係 Disney 拍過最 traumatic 嘅戲咁樣啦，跟住我就覺得哇有幾 traumatic 啊，係咪瘋狂喊？即係啲 comment 都係話自己瘋狂喊啊，細個睇完之後大個唔敢再睇啊咁樣，咁於是我就覺得咁我鼓起勇氣啦，我就叫埋我先生一齊睇，我就話呢出戲咧，人哋話喊到死噶，啲人唔敢再睇噶咁樣，跟住我哋就一齊睇，點知佢喊都冇喊過。跟住我就我平時睇戲好容易喊嘅，跟住見到 IMDB 佢有7點幾分，我都以為一定會瘋狂大喊啦。點知我都淨係喊咗一滴眼淚，因為原來嗰個以下含劇透啦，所以如果唔想被劇透嘅朋友飛一飛。但係佢有啲生離死別嘅情況嘅，即係佢個朋友過咗身咁樣。咁所以我就覺得原來我細個或者我發現咗。點解佢哋會講到咁 traumatic 咧？係因為佢哋細個睇嘅，即係可能我細個睇導盲犬小 Q，同埋我而家睇導盲犬小 Q，可能係完全唔同嘅感覺。你有冇呢啲咁嘅經歷啊？有，再見螢火蟲係我永遠都唔能夠再翻睇嘅戲。我先生都話再見螢火蟲係佢唔能夠再翻睇嘅戲，但我同佢睇咗一次，我係唔係喊得好多？係咪我鐵石心腸啊？唔知，我真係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睇，係我媽都衝入廁所咯，即係佢都要喊咯，真係太 sad 啦！再見螢火蟲，即係同埋我係個妹妹咪有一盒硬糖嘅，跟住佢去到後期咩哥哥唔捨得食，有咩沖水飲咁樣？跟住我覺得真係超 sad，即係但係我都認同你講嘅，即係可能細個你對於嗰樣嘢你個情感係特別強烈，即係我以前好中意睇小說啦，會睇小說睇到喊，我而家都幾難想象自己會咁樣咯。即係我諗細個對於比較多愁善感啲啊，但係而家人大咗就可能睇嘢睇得化啲，係啦。係，我覺得有啲似好似陳奕迅佢粵語殘片嗰句歌詞，就係話每一次嘅，我唔記得咗 exact 嗰句歌詞係咩，但係佢話每一次分手都好似冇第一次咁震撼。咁我覺得都係真嘅。我第一次覺得。哇！即係好似韓劇式嗰種咧，掛住人掛住到佢哋要揞住個心啊，然之後又會掛住到嘔啊，日日唔食飯嗰啲。我有第一次咁嘅感覺咧，係我中學嘅時候第一次拍拖，咁都係同我而家嘅先生，不過之後分咗手啦。但係 anyway，就嗰時同佢啦，跟住咧我去咗一個中國交流團咁樣，跟住學校去中國嘅交流團啦，跟住咧就當時係唔興嗰啲即係。你以前係 MSN 噶嘛，但係你電話唔會有噶嘛，咁然之後佢就即係如果用電話就係 SMS 啦。不過喺大陸同埋香港係應該冇一個咁嘅方法。總之我唔知點解俾錢咯，我諗
可能啦，即係或者好貴咁樣，咁所以我就完全冇一個聯繫嘅方式。我已經去咗2個禮拜左右啦，跟住我係哇一路望住窗外嘅風景，一路喺度抽心啊，係覺得好個心係會痛㗎咯。你有冇試過個心係會痛？即係你有試過？有試過，係啊，係細個定大個先？近幾年咯，係有哇，試過。咁 OK，係咪第一次經歷嗰種情感啊？唔係，但係我都幾係咯，即係我對於可能分手都會有呢一啲情，我諗我每一次都會有呢啲情感嘅，所以 OK，咁我但係先係陳奕迅嗰種，每一次都減低嗰種。係我覺得唔係減低咯，但係我會知道我應該用一個咩嘢嘅態度去應對咯，即係可能細個你就唔知你放肆地俾自己唔開心啦，我就唔翻工啦咁樣，但係大個咗之後你就會知道自己點樣先係對自己有益同埋好，咁你就會用嗰啲方法去 heal 自己，咁你就會好快舒服翻咯。咁就係都係一種學習，但係嗰個情緒可能其實可能都係差唔多咁強烈咯。我自己覺得係，不過你咁樣講開啦，即係你話每一次嘅分手其實都會有一種咁樣嘅生離，我覺得哇呢個都係完全超級重啦。因為講真，你拍得拖，我諗大部分嘅人都係想結婚啊，又或者希望有個將來噶嘛。你點知係咯，你唔係嘅，未必㗎。真㗎？原來係戀愛腦先會咁樣諗嘅。係 OK，就係我覺得可能會一齊嘅對象，原來最後係唔一齊嘅話，你就發現哇，原來我一世都冇得再見呢個人。我覺得呢一個係對我打擊都大，因為你當時係覺得大家係 best friend，然之後我哋會以後都見㗎，但係唔係咯。有陣時諗翻起都會覺得係一種遺憾嚟嘅，但係同時間亦都會覺得啊，可能嗰個係一個唔適合嘅人。我哋有度過一段開心嘅時間已經好夠啦。然後我喺個腦裏面每一次諗起呢個人就係有呢段回憶，其實都算係唔錯。咁亦都如果你去繼續去 drag 嗰個關係呢，其實可能只會係更加不堪入目咯。咁就會變到係一個越嚟越好似帶到俾你，好似一個好負面嘅對象咁。我寧願係喺一個合時嘅時間，你就去同呢個人生離咯。你呢個講法令我諗起不如不見咯，即係唔知點解今日成個腦都係陳奕迅嘅歌啦，係就係有一種不如不見嘅感覺，因為你知道哦，其實我再見翻都係一種即係我哋講回憶講到沉咁樣嘅感覺咯。咁但係咁樣聽落係咪即係你對生離其實都慢慢越嚟越淡然呢？我覺得自己係越大，你越知道應該點樣去拿捏嗰個情感咯。係你當然會唔開心，但係你都要繼續去行落去。我突然間諗翻起咧，我細個有一個回憶咧，係可能都係我人生入邊嘅第一個生離啊！就係、我相信好多香港人都可能有經歷過呢、一個生離，就係、我同嘅工人姐姐嘅生離。咁我喺3歲開始咧就有工人姐姐照顧啦，去到我12歲，咁我哋一直以嚟咧關係都非常之好啦，好 close 啊，佢好錫我啦。而且因為我媽咪係即係佢係 working parent，咁所以我姐姐對我嘅時間係好長啦。咁佢喺我大約10歲11歲嘅時候咧，佢就飛咗翻去菲律賓結婚。咁之後咧，佢就有老公啦。咁之後佢就放假開始結婚啫，係嘛？係啦，就真係飛翻去 Okay 結個婚，跟住又飛翻嚟咁樣。OK，自此咧，佢就有少少性情唔同咗，係啦。咁可能比較戀愛腦啲啦，可能冇咁專注於佢嘅工作啦。OK，然後去到有一日，我媽咪咧就有一個櫃桶嘅喺屋企，咁嗰個櫃桶入邊咧就不嬲都係鎖住，入邊有一啲 cash 嘅，鎖住嘅，係啦，鎖住嘅。OK，然後佢就問我啊，你有冇開過嗰個櫃桶啊？入邊啲嘢唔見咗喎，咁樣。咁我就梗係冇啦，即係我嗰陣時好細個，同埋其實我完全唔知入邊有啲咩。咁我話冇啊，咁樣。然後佢已經好快知道嗰個係我工人姐姐啦。咁佢就即刻去問佢，佢話係咪你偷咗啊？入邊啲嘢。咁佢就係即刻跪低大喊，係啦。咁佢就話對唔住啊，係我攞咗，因為我要寄呢啲錢翻去俾我老公咁樣。咁我唔知道係乜嘢原因啦，因為當時嘅我係太細個啦，同埋我係匿埋喺間房入邊，我係接受唔到啊，即係覺得好似戥佢好尷尬或者好 embarrassed 啊，總之就係覺得，所以去到後嚟，我諗你見到有人跪低，你呢個情況已經睇唔落去噶啦。係啊，我真係嗰陣時，因為同埋嗰個人係好咁錫你，佢會做一件咁樣嘅事，雖然偷錢，我覺得又未去到話傷天害理，但係你都會覺得。
啊，點解佢會咁樣咧？咁樣。嗯咁跟住佢去到咁冇辦法啦，咁我媽咪就即刻要炒咗佢啦，因為有誠信問題，你冇辦法再同佢，即係冇辦法繼續去請係啊佢。咁然後佢之後嗰一個月咧，就真係日日都以淚洗面。然後我好記得嗰陣時，佢仲同我講話，我之後咧會寄信俾你㗎，我會聯絡你㗎咁樣。咁嗰陣時好細個啦，亦都覺得好傷心啦，即係姐姐要走啦咁樣。咁去到一個月之後咧，佢就飛走咗啦，飛翻菲律賓啦咁樣。咁自此之後咧，我係冇聽過呢一個人嘅消息，佢從來冇寫信冇寄信俾你俾我，冇，亦都冇話咩 at 我 Facebook 啊。即係其實佢知我地址噶嘛，即係佢喺度做咗9年嘢喎，但係佢都完全冇用任何方式去聯絡過我。我其實後嚟大個諗翻起呢件事，都覺得其實都幾 sad 噶。即係對於我或者對於佢，其實佢都擺咗9年時間喺呢一個屋企去照顧一個小朋友，由細睇到佢大，但係就係咁樣嗰個人就離開咗你嘅生命咯。咁所以其實我都有陣時覺得就係、有陣時你真係唔知噶，有啲人咧真係會可能琴日喺你嘅眼前，可能聽日就已經離開咗咁樣。係咁所以可能越嚟越大，當你經歷更多呢一啲嘅事件之後，你就會慢慢比較放得開咯，即係會覺得其實可能就係、如果你可能係一個你完全意料唔到嘅情況下，佢就可能就係咁樣會同你講拜拜噶啦咁樣。咁你都要接受咯。係，我都有咁樣嘅經歷，但係就正正係你講嘅嗰一樣嘢，就係每一下都會個 impact 越嚟越少。就係我當初即係我請工人姐姐咧，就唔係一夜請12年咁嘅，又或者即係冇一個可以做到咁耐啦。咁當時就可能係4年、6年，我諗最長嗰個大概4至6年啦。咁但係即係每一次咧都係即係喊生喊死咁樣，但係之後越嚟越大咧，就覺得OK。我接受到啦，咁樣，同埋我聽你嘅經歷咧，我都有少少明白點解個工人姐姐係唔再揾你嘅，因為始終對於佢嚟講，呢個唔係一個完全淨係得開心嘅回憶，即係可能佢去到個最尾有少少唔開心啦，同埋揾咗都會係，我覺得有少少唔知講咩嘅感覺嘅，咁所以我覺得佢做得麻麻地嗰樣嘢就係佢同一個小朋友講話，我之後會揾你嘅。但係原來呢個係一個大話咁樣咯，我覺得呢個係我唔想聽到嘅大話，但係我明白點解佢會喺生離之後就唔再 reach out 咯。係。而家諗翻起，其實都即係會有啲 sad 地啦。但係其實我諗過咁多年，我哋已經慢慢學識咗啊，可能就係呢個人已經唔再喺呢個位啦。但係佢可能都係喺世界嘅另一個盡頭度生活安好嘅，咁其實都足夠啦。咁樣係啊。我覺得一個比對我嚟講啦更加難嘅，其實係死別咯。即係因為所謂死別就係嗰個人係你永遠都冇辦法再見到佢。咁呢個係對我嚟講，so far可能因為我未有好多好切身嘅經歷啦，所以我諗我係會難啲去接受。你自己覺得呢？我自己覺得我應該生離同死別之間，我係比較接受到死別嘅。我唔知係咪同我嘅信仰有關啦，即係我係成日都覺得，如果對方同我都係信耶穌嘅話，咁我就可以喺死之後都見到佢噶啦。咁所以我係，譬如我公公婆婆爺爺走，我都唔覺得有好，唔覺得要死嗰種唔開心咯。即係我公公死嘅時候咧，就係我細個啲嘅事嚟嘅，係應該係中學左右。咁但係咧，我爺爺過身咧就係咁，我而家係啦，就係呢3個叫做長輩都過咗身啦。咁但係爺爺過身嘅時候咧，就係20歲尾，當時已經嚟咗加拿大噶啦。咁其實呢個有少少 in between 生離同死別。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意識到我當時同公公我哋一齊生活嘅，住同一間屋啦。跟住我知道嗰個死別就係我去到佢臨死之前一刻都仲係同佢一齊同一間屋噶嘛。即係有呢個感覺啦，但係去到爺爺個情況咧，就係我當時已經嚟咗加拿大一陣噶啦。咁我發現我寫即係啲人過身咧，安息禮拜咪會有份嘢，然之後大家都寫啲字，即係可能我係大孫唔知乜，跟住就講啲以前嘅嘢咁樣。我發現我寫極都係一啲童年嘅嘢咯，跟住我就令到我好強烈咁樣發現，呢個原來係
我已經生離咗嘅人咯，即係唔係因為死亡令到我哋而家分開，而係我當時佢在世嘅時候我都喺度，但我已經離開咗香港，我冇再同佢製造任何新嘅回憶嘅時候，我已經叫做離開咗呢個人。咁所以公公嘅過身同埋爺爺嘅過身就令我意識到，哦，原來唔單止淨係死亡先可以令到我哋分開，就係好簡單，我離開咗香港或者冇同佢製造新嘅回憶，已經係一種離開咯。你呢一件事都有令我諗起，即係我今年其實喺4月嘅時候咧，我係翻過香港一次嘅。咁當時就係因為我婆婆病重啦，咁我婆婆其實年紀都好大噶啦，即係佢93歲啦。佢嗰時就係醫院已經開始嗰個狀態係昏迷噶啦咁樣。咁嗰時收到我媽咪嘅電話，咁嗰時都有諗啊，我而家要唔要翻香港話見佢最後一面呢？其實真係好可惜嘅，即係因為我哋喺外國，我哋如果要翻香港飛翻去，可能講緊都要10幾個鐘。其實你未必趕得切啦，亦都即係咁樣飛翻去，其實嗰個意義，我諗係因人而異啦。咁當時咧，我同我媽咪討論咗一輪之後，就覺得可能我係如果佢真係離開啦，我先真係買機票翻香港去參與佢嘅後事，可能會比較適合。咁最後即係婆婆好不幸啦，佢就過身啦。但係我都好慶幸自己係翻去參與佢嘅身後事啦，因為其實當時喺呢一個情況，即係我哋可能會去佢嘅喪禮啦，有參與譬如頭先一開頭講嘅破地獄啦，跟住亦都見到好多我嘅親戚啦，佢哋全部都有嚟去送婆婆走啦，跟住直到佢嘅火化啦。咁婆婆係有6個仔加1個女嘅，即係我係有6個舅父嘅，咁佢哋全部都係即係高度參與呢件事，大家都係好用心去即係幫手搞呢件事啊，因為大家都好錫婆婆。咁喺嗰刻我就會覺得，即係當然其實係好傷心啦，即係亦都係一件好遺憾嘅事，婆婆要離開。但係同時間你都會覺得，好似大家可以咁團結去做一件事，其實都係一件好美好嘅事咯。即係我哋一家人去，即係大家都好誠心地送婆婆走，希望佢可以即係好好咁樣即係轉世啊咁樣。係咯，即係我覺得，好彩自己有翻到去參與，其實都係一種 process 嚟嘅。咁所以我覺得阿黃子華嘅嗰句對白就係點解生人都要破地獄，就係因為我哋其實都要消化嗰種要送別先人嘅嗰種情緒咯。係，我諗即係大家一齊即係火化完，係咪有個解圍酒咁樣？我覺得呢一啲都係即係令到大家可以慢慢過渡到呢個時刻嘅一件事咯。咁我自己當時咧，爺爺過身同埋婆婆過身咧，我都係喺加拿大啦，我就冇翻去，因為真係好似我咁講，我屋企係不嬲都唔算係好注重呢啲儀式嘅嘢，咁所以我當時有問阿爸阿媽就話：你覺得我使唔使翻去咧？佢哋就都話其實唔使，因為我哋有陣時可能清明去掃墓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冇做呢樣嘢好耐噶啦，即係就大家嗰個儀式感係低啲，咁所以 that's why 我點解覺得自己對呢個死別嗰個感受係真係少啲，係真係有個分別喺度嘅。咁除咗親人嘅離別之外咧，我諗我哋兩個都有養狗啦，所以我哋可能去到 at some point，我哋都要經歷寵物離開。你自己有冇經歷過咧？之前係絕對有，因為我係由好細個開始已經養狗啦。咁反而我第一個真正死別嘅體驗咧，就係喺我第一隻狗嗰度嚟嘅。咁佢就係金毛嚟嘅。咁大家都知，即係大狗佢唔會壽命好長噶嘛，即係啲細狗咧唔知可以15至18年命咁樣，但係可能大狗就係得12至13已經係最盡噶啦咁樣。咁所以我當時就係有隻狗咧喺我應該係小學嘅時候開始養佢啦，咁佢過身嘅時候就應該係中學嘅中一二咁樣，咁於是我就要即係當時佢要安樂死嘅，因為即係好少狗係自然地過身，通常都係安樂死，因為佢已經即係捱唔到啦，咁醫生都會覺得俾佢安樂地過身，咁就真係叫安樂死啦。咁當時就係我要去到診所嘅時候咧，其實係有得俾你望住佢安樂死噶嘛，即係佢注入嗰個針筒，跟住佢就會慢慢冇氣咁啦。我當時就好想
睇住呢件事，嗯，但係我阿爸阿媽強烈反對，咁佢就係，話你而家同佢 say 完拜拜咧，你就行翻出間房。咁我覺得其實都係一個明智嘅決定，因為我應該接受唔到啊，即係接受唔到嗯佢慢慢由有氣變冇氣嗰個樣啊。咁呢個就係我第一個完全嘅死別啦。我當晚係喊到傻咗啦，跟住之後咧，亦都係全晚瘋狂喺張，我好記得嗰個情景係爬上張碌架床嗰度，跟住就一路即係個頭埋喺個枕頭度瘋狂喊。跟住第二嗯，日咧係有個英文測驗嘅，咁英文不嬲對於我嚟講，考試嚟講都係一個冇難度，算係算係拿手少少嘅科目嗯啦。哇！我係 expect 可能每一次都可能係80幾90幾咁樣噶嘛，即係仲要係即係嗰個年班嗰啲英文唔會好難啦。咁但係咧，我係應該得翻60幾70咁樣咯，即係啱嗯。啱就快唔合格嗰啲分數。咁所以當時都意識到，哇！原來第一次嘅死別係對我打擊咁大嘅咁。嗯，我呢個都有啲感受，因為我其實喺早幾個禮拜之前都經歷咗類似嘅事情啦。咁我 partner 咧，佢父母就有一隻狗嘅，咁佢個名咧就叫 Milo 啦。佢係一隻非常之乖同埋非常之 well behaved 嘅狗嚟嘅。咁雖然佢唔係我哋嘅狗啦，但係因為佢爸爸媽媽咧成日都會去旅行，咁我哋都好多時間要去 dog sitting 啦。咁喺6月至7月嘅時間咧，佢哋就去咗法國，咁所以我哋就喺度照顧 Milo，照顧咗1個月啦。咁佢喺呢一個月，其實佢嘅狀態都唔係咁好嘅，即係佢係有屙啦，有嘔啦，咁佢隻眼亦都可能有啲分泌物咁樣啦。咁當時我哋都唔覺得係一啲好嚴重嘅事嘅，因為即係佢嘅主人啦，即係我 partner 嘅爸爸咧，都話啊，其實佢成日都會有 indigestion 嘅問題嘅，咁我哋都有啲藥俾佢咁樣。咁其實佢之後佢個狀態又好翻好多，咁係都覺得啊，佢 OK 啦，應該，同埋亦都佢有幾多歲到咧佢12歲，係啦， ？OK，即係 即係佢都係 suppose 老佢呢種㗎啦。中型狗都仲有可能幾年命咁樣。係嘅，即係我嗯哋有啲好熟悉狗嘅朋友都會話啊，Milo 佢睇落好健康，佢應該都仲有2、3年㗎咁樣。咁所以我諗我自己一路嗰個意識都會覺得啊，我哋都仲可以同 Milo 可能一齊多2、3年咁樣。嗯然後咁當時我頭先就話我哋 dog sitting 咗1個月啦，咁其實之後呢，我哋就要準備接我哋自己嘅狗仔啦。咁我好記得係一個星期日嚟嘅，咁我哋就將 Milo 咧就送翻去佢爸爸媽媽嘅屋企啦。之後咧，我哋就揸車出發去接新狗仔。咁新狗仔咧同 Milo 係同一個品種嚟嘅，佢係一個女仔嚟嘅，係啦，差唔多一樣樣添，我見呢隻係係。係啦，非常之似樣嘅。嗯性格都非常之似嘅，都係有少少膽小啦，跟住哦，但係就好 cuddly 嘅，即係你係會，即係一隻好，佢未必係一個好成功嘅跟 dog 啦，因為佢個品種係做跟 dog 嘅，即係同跟啲人得就係去 hunting 打獵啊，嘅。OK，係啦咁樣。咁佢哋兩個都一定係唔 pass 噶啦。咁因為太過細膽啦，所以先俾你哋領養到啦。係啦，所以先俾我哋可以養到啦。咁嗯嗰時接咗 Bracken，佢個名叫做係啦，接咗 Bracken 翻嚟即係之後咧，新狗仔。係啦，新狗仔，咁就帶咗佢去佢爸爸媽媽嘅屋企啦。因為其實我哋之後嘅生活咧，都係會成日帶 Bracken 過去，跟住就可能佢哋有陣時要幫手都照顧下佢，因為我哋都要翻工，咁佢哋有陣時就會幫手放下狗咁樣。嗯咁我記得嗰個星期日就係一個即係非常之陽光普照嘅一日啦。咁我哋就一齊坐喺個花園度，同兩隻狗仔喺度啊，即係飲下茶咁樣。跟住兩隻狗仔就互相追逐。跟住我仲記得我哋係匿咗入去個屋入邊去睇佢哋啊，佢哋兩個 O 唔 OK 啊？佢哋會唔會打交啊？即係最緊要係佢哋要相處得嚟，因為我哋之後都會 expect 佢哋兩個成日帶隻狗。係啦，一齊喺個花園度hang out 啦咁樣。咁跟住去到後尾，我哋就帶狗仔翻去啦咁樣。然後我仲好記得同 Milo，即係我都有望咗佢一眼，就你點啊？即係臨走同佢講拜拜Milo 咁樣，佢就即係佢如常啦，做佢最中意活動就係 sunbathing 啦，就喺度曬太陽咁樣。
咁我就覺得好 cute 咁樣，然後係咯，跟住就翻咗屋企，就開始咗我哋同狗仔新生活啦。咁但係之後嗰個禮拜就開始聽到一啲唔係好好嘅消息啦，就係 Milo 開始唔食嘢啦，然後佢爸爸咧就帶咗去，即係我 partner 嘅爸爸咧就帶咗 Milo 去睇獸醫，嗰個係星期五嚟嘅，係啦，即係大約5日之後嘅啫。咁我哋估佢可能會病啊咁樣，然後我記得嗰日放工，我 partner 就傾電話，咁就開始喺度講有 Milo，咁我就聽到，但係又唔完全聽到係發生咩事咁樣。咁跟住佢傾完啦，咁我就話：誒做咩啊？Milo 病咗啊？係咪 Milo 可能有 cancer 咁樣？佢就話唔係啊，Milo 死咗啦咁樣。咁跟住我嗰時係完全 process 唔到，我記得我係爆喊咯，即係我係嚇死咗，點解死咗嘅咁樣？即係我係冇諗過，佢明明上一個月都仲喺度同我哋一齊，可能我哋會去同佢一齊，甚至上個禮拜啦，係啦，上個禮拜先喺個花園度一齊曬太陽咁樣。點解佢突然間會過身呢？咁原來就係佢一路以嚟都係有一啲嘅病徵啦，就係其實佢係有呢一個肝衰竭。咁亦都好不幸啦，即係如果你狗仔有呢一個情況咧，其實就好難，真係好，即係如果特別是係佢哋年紀咁大咧，就要做啲大手術先可以好快，即係先可以醫好啦。但係以佢即係有咁樣嘅年紀，其實都係咪真係值得去 risk 咧？咁就好似你話齋，其實就即係佢哋冇去做到呢個決定啦，咁所以就最後就即係安樂死咁樣。安樂地過去啦，咁樣，係啦，咁呢件事都影響我好深啦，因為即係 Milo 係即係我哋都相處咗好多嘅一隻狗仔，咁佢係隻非常之好嘅狗啦，但係都有令我覺得，即係我而家有一隻新嘅狗仔，而佢哋嘅性格都好似啦，樣亦都好似啦，不過佢係女仔咁樣，咁我就會覺得我就要更加珍惜同佢接下嚟唔知幾多年嘅回憶咯，同埋我哋嘅生活，因為我諗好似即係頭先咁講，其實狗仔佢哋嘅生命真係比較短暫，所以我哋更加要好好咁珍惜，同埋要去 make sure 佢哋係過緊一個好好嘅狗生人生狗生係咁樣。我覺得呢件事對你打擊咁大，可能係會唔會係因為呢個係你第一個即係比較 close 嘅寵物狗，然之後佢第一次即係你第一次面對寵物嘅離開啦，咁仲有第二個原因。可能就係因為你喺佢決定要將佢安樂死之前，其實你都係唔知咯，即係佢係過咗身先突然之間同你講，哦，佢係過咗身。咁其實我覺得呢兩樣都係好大嘅因素。係，我認同嘅。咁好老實講，佢唔係我嘅狗啦，咁所以我都冇辦法參與呢個決定。但係我覺得有陣時可能諗翻都覺得幾好啊，即係我見佢嘅最後一面就係佢曬緊太陽，佢就係做緊自己好 wholesome 嘅，係啦，最中意嘅事。咁我覺得都係非常之美好嘅，同埋我都相信佢係。即係佢而家去咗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去係啦體驗咁樣係啦，咁我覺得咁樣去諗其實就會個人會舒服啲咯。係你咁樣講起即係一啲突然之間生命走到盡頭嘅例子咧，我都有兩個算係突然之間就盡頭嘅例子，即係頭先嗰啲可能都係頭先可能係公公爺爺婆婆你嘅婆婆大家都係年老啦，咁所以都係會過身嘅，咁又或者 Milo 佢係病都係生命走到盡頭啦咁，但係我有聽過兩個例子咧，就係其中一個教會嘅叔叔嚟嘅，咁佢係由細到大都睇咗大啦，咁佢當時佢過身嘅時候，其實我哋已經好耐冇見，因為佢都冇再返我嗰間教會啦，咁但係咧我後尾過咗幾年之後咧，聽到話佢突然之間做牙嘅手術啦，就係唔知佢要杜牙根定係植牙咁嗰種手術啦，跟住佢突然之間就話失血過多就死咗。跟住我就意識到，哇！即係意外係幾咁可怕啦！即係可能我唔知你杜牙根之前，你會唔會同晒你嘅屋企人講拜拜？好少有咁嘅機會，即係因為你會覺得呢個小手術嚟嘅啫，我整隻牙啫喎，咁樣即係你唔係話咩開刀肝臟手術咁樣喎，咁即係我覺得呢一種突然之間都係令人好難接受嘅。另外一個例子咧，就係我喺中學
可能係中四左右嘅時，咁當時咪因為我哋係第一屆 DSE 啊嘛，咁有啲同學佢哋唔會想考第一屆 DSE 就會去咗外國讀書啦。咁當時有聽過隔離班嘅一個同學，佢係去咗外國讀書，咁然後咧過咗可能1年之後啦，就聽到佢係喺外國選擇自己結束生命嘅呢件事。咁當時都係超級震驚，因為係第一次聽到身邊嘅人有呢啲事發生啦。咁其實我同佢唔算好 close 嘅啫，我哋好似同個班1年啦，但係其實都唔係好熟嘅。但係我覺得最震驚嘅事係發現原來唔一定係自己生命走到盡頭，可能係壓力啊，又或者 depression 啊，任何事情都可以拖垮你嘅時候，呢件事就已經可以發生。我諗你呢兩個例子其實都印證咗一樣嘢，就係我哋有陣時可能會以為死亡離我哋好遠，但係其實死亡可以離我哋好近，就係你永遠都唔會知道佢喺邊一刻會發生喺我哋嘅即係我哋最愛嘅人身上啦，或者我哋自己嘅身上啦。咁所以我諗即係好老土咁都要講，就係我哋真係要好好咁珍惜我哋身邊嘅人咯，同埋就係我哋自己嘅人生都要去珍惜咯。因為你可能如果你好去虛耗佢嘅，其實你去到有一個位，你突然間咁就拜拜啦咁樣，咁你就可能做唔到一啲自己一路以嚟好想做嘅事咯。咁所以有陣時聽到呢啲嘢都會令我覺得咁其實我都係時候要鼓起勇氣要做啲自己好想做嘅嘢，可能環遊世界啊咁樣，係啦咁樣咯。你咧，你會唔會都有呢種感覺？我嗰個感覺似係每一刻都想係活喺當下。其實我有陣時咧成日都諗，如果我聽日就見唔到我先生噶啦，又或者聽日隻狗就死咗噶啦，咁我到底有冇後悔我今日做嘅嘢咧？咁樣，尤其係我好中意喺我離開，即係我朝早之前排啦，而家少咗啦，就係會每朝都去做 Pilates 嘅。咁我做 Pilates 係講緊好早起身嘅事啦。咁我就可能係6點幾起身，7點就出門口噶啦。咁樣，跟住我就每一次咧都會 kiss 瞓緊覺嘅先生 goodbye 咁樣啦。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冇做到呢樣嘢咧，又或者我冇攬下佢，我先離開咧，咁我如果一陣揸車去 Pilates Studio 嘅時候遇到車禍，咁我就會第一件事就諗起我冇 kiss goodbye 咁樣，所以我就有一種咁樣，即係就算係少少嘅舉動，我都覺得我一定要令到我就算下一秒走咗，我都唔會後悔咁樣，即係呢種小舉動咯。關於今日呢一個話題，我有一套戲好想推介大家睇，就係我最中意嘅戲，就係叫 About Time。我知道你都好中意嘅，係，我覺得就係我哋真係要好好咁珍惜我哋每一個 moment 咯，因為我哋身邊嘅人啦，其實係我哋最重要嘅人，咁所以有陣時可能我哋會好慣於就係太過投入一啲唔係咁重要嘅嘢上邊，即係可能係你嘅我唔知啊事業，可能其實係咪真係咁重要呢？定係可能賺錢之類啦咁樣。咁所以我諗大家一齊去睇下呢套戲，因為呢套戲影響到我好深㗎咁樣。我都係超級中意呢套戲噶嘛，但係咧我嗰次同一個可能係英國嘅朋友講，我好中意呢套戲啦，跟住佢話其實你仔細諗下，佢係 manipulate 嗰個女仔去中意佢，跟住即刻即係算啦，我哋睇法唔一樣。係，我諗大家中意嗰個位唔同咯。我係中意佢同爸爸嗰個。冇錯，每次都係會喊到死咗嘅，喊到爆。我成日都係啊，我成日都以為自己係一個對離別或者生離死別啦，唔會再係咁深感受嘅人。但係每一次睇到嗰啲狗去咩 Last Day with My Dog 咁樣嘅 reel 啊，又或者去睇到呢啲 About Time 咁樣嘅戲嘅時候，我又係喊到死嘅時候啦，我就心諗其實可能我都係冇咁豁達嘅，即係可能我爸爸媽媽過身，我以為自己接受到咩？咁其實都可能會 depress 一陣咁樣。係。咁我諗大家都係喺學習嘅路上啦。咁希望大家聽完呢個 podcast 可以都有一番感受啦，同埋去快啲睇下呢套戲。我而家要準備要去同我隻狗仔玩啦，我唔想再浪費。以為你要準備去睇呢出戲，唔係我睇過好多次噶啦，係啦，但係我每年都睇1次以上嘅。係咪啊？咁嚴重 ？OK， 好中意喎。OK， 我都開住嚟同我隻狗仔睇啦。可以。好，多謝大家收聽我哋今集嘅大人 Mode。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呢，就歡迎 thumbs up 同埋 like 我哋呢條片，同埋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
大人，大人，大人，大人毛，大人毛，大人毛。